齋傾唔做可以免費喺 YouTube 及各大 Podcast 平台收睇。部分尺度較大嘅完整版咧會上載到我嘅 Patreon 嘅。中級或以上會員可以睇晒所有集數，包括已經下架嘅訪問同埋獨家內容㗎。會唔會有好多人因為你呢個工作就覺得你係會弱？會㗎，會㗎。佢哋好多人都中意 PM 我，即係 TG 啊咁樣，一嚟就弱媽咁樣咯。係啊，即係都知啦，好多人都呢啲咪懶嗰啲咯，咪就係咯。係咯，弱嘢都唔講多兩句。咁樣好多人都覺得，唉，我就係好中意博嘢，然之後邊個都得，或者俾個錢就得咁樣咯。係啊。哦，即係直出價有啲人。出價。咁你覺得呢個工作對你有冇你生活方面有冇影響？冇啊，因為我係嗰個對騷擾，即係好多女仔可能覺得哇好騷擾啊，啲人 send 啲 J 圖咁乜嘢啊，但係我對騷擾嘅定義咧都幾低嘅，我個人接受到係啦，因為我好中意睇 dick pic 啦，即係佢哋 send 啲 dick pic 俾我會睇啦，咁佢哋啲言語所以嗰啲 PM 啊咁樣我就係覺得睇完就算，即係你個人你 touch 唔到我咧，我都覺得冇乜嘢，係啦。我有啲朋友嘅做法就係，如果佢收到啲 dick pic 啊嗰啲咩咧，咁佢就 send 翻個 PayMe 過去，跟住咧，然之後你俾錢我咪同你講咯，我甚至可以 comment 下你條 J 添。有人問我咩做唔做嗰啲係咯咩鑑評鑑啊咁樣收錢做，我心諗做乜嘢啊？咁我覺得睇俾幾多錢啫，原來睇收幾多錢啫。哇 send PayMe 呢個做法，估唔到有呢個做法。咪即係佢意思即係話你想，即係你想咁樣騷擾我得俾錢。咁樣頂！我之前 send 咗幅俄羅斯套娃俾佢啊，佢 send 個 dick pic 俾我，跟住佢個形狀係咁樣，跟住我就想等先，即係點啊？圓上面個頭窄，跟住闊，跟住咁樣收落去，跟住我上網揾咗張俄羅斯套娃嘅圖 send 俾佢，跟住佢好似冇反應，跟住就係咁話正唔正啊？夠正唔正啊？咁樣嗰啲咯。咁都仲問得出正唔正？佢自己唔覺得奇怪。佢唔覺啊，跟住我已經同佢講話，你個鳩好似俄羅斯套娃，但係佢完全唔理我咯。跟住我就覺得，既然佢唔理我，算啦，我唔想同佢玩啦，咁樣就唔理佢啦。我係咁樣咯，即係如果覺得有趣嘅，我會覆咯。但係如果你我開始覺得煩嘅話，我就唔理你咯。咁嗱，即係工作你冇影響，因為你都係做呢方面工作啦。咁有冇啲朋友啊、家庭嗰啲咧，有冇壓力或者有冇其他意見？冇，啲朋友可能會都有啲驚訝，點解我會做呢樣嘢咯？佢哋驚訝。係啊，咁突然之間，即係之前通常問得最多嘅會係啲咩？問得最多，佢啲朋友都冇，可能朋友會突然之間話，我連登見到你啲 post 啊，或者點啊，哇咁樣嗰啲咯，又唔係話問得好多嘅。但我爸爸、我媽媽係知咯，係佢係我之前我話上 TVB，然之後叫佢睇，咁我媽就知道咗咯。係我阿爸可能未知。可能好少睇呢啲節目或者冇上網。係啦，咁佢哋都比較傳統啲咯。我啲唔係好敢同我阿爸講咯，係。但我媽知就得咯。咁你阿媽嘅態度係？佢問我：你派啲賺好多錢㗎？哦，可能想叫你俾翻啲佢。哇 OK 咯，咁咯。佢都冇再講啲咩啦。其實佢哋都係一個好傳統嘅人嚟嘅。係啊。即係你都係傳統家庭成長。通常我都係問一啲，我都好成日問呢啲噶啦。即係咧，好多成人內容創作者咧，都係來自一啲好傳統嘅家庭。係啊，即係有個反差。我以為係佢哋可能會係啲比較複雜啲嘅家庭。都有啦。但係即係好多嘅父母都係好傳統。即係我唔知有冇少少嗰種反，唔係咁小仙都係噶，小仙都有提過，即係佢係阿爸阿媽係即係着咩衫都好管嘅，咁佢其實佢有少少就係佢大個咗之後就我要靚，
我要俾人睇，即係嗱，如果少先，如果我講錯咗，少先更正翻啦。但係即係有少少咁樣反抗翻咯。有少少嘅，我都覺得自己即係細個佢哋對我嚴唔嚴啊？又唔係話嚴嘅，佢哋只不過好傳統嗰啲咯。咁但係就變咗我想要嘅嘢同佢哋期望嘅嘢唔同。咁大個咗就哇，可能我有個空間可以做自己嘅嘢啦，咁我就有少少放飛咯。你自己咁即係 OK 啦，即係屋企朋友呢啲冇都唔係包袱啦，對你嚟講都唔係啊。因為你知其實香港出樣嘅創作者其實真係唔係好多啫。呢方面啊，我覺得好多。咁因為你喺呢一個界別啫，即係當然你哋 BSV 有，哇！咁你講有幾多？嗱 BSV 有即係而家好多啲 Patreon OnlyFans 啊，香港嗰啲都有好多啲賣相賣片嘅女仔，好多。係，但係如果真係去到即係成人 level， 但係即係點講咧？或者如果我講拍片嘅，咁其實你都數得出有幾多個，而唔係好似台灣或者日本咁樣，你係數唔到幾多個。始終呢樣嘢喺香港都係好勁偏門。你自己睇唔睇？我自己睇啊。你中意睇咩？我中意睇歐美嗰啲，係硬橋硬馬嘅。我中意睇啲好白好粉紅嘅妹妹，好靚啊，真係好。你中意睇妹妹嘅？我中意睇女仔磨豆腐。咁其實你都幾中意睇，我會睇鹹濕漫畫啦，我會睇 H 漫，我會睇 H 動畫啦。咁成人嘅話就我中意睇成人嘅真人嘅話，我中意睇女咯。你中意睇女？咁有冇話咩劇情你會？冇啊，我主要睇佢哋個 body， 即係可能鬼妹好粉，正，我睇嘅。冇啦都要。但係我個人係比較中意睇漫畫同埋動畫。你覺得點解咧？即係個幻想多啲。幻想多啲，係我中意睇乙女向嗰啲嘅，即係你係霸道總裁嗰啲啦。係啊，咁就啲漫畫。鹹濕漫畫我好撚中意睇，即係我捽碟都要睇呢啲。係漫畫都動畫可以我捽住嚟睇，係 J 啊，即係反而咁但係如果係動畫都係睇翻女仔定係咩都得，因為動畫可以好多咩種族都有。係咩物種都有，咩物種都有，咩物種都睇嘅。最緊要個畫風我中意，咁我就會睇嘅。即係啲八爪魚伸幾多隻爪出嚟。係啦，佢畫得靚嘅話就睇啦，真係好鹹濕啊！啲我有睇過一個，哇，係講史萊姆啊。係漫畫嚟嘅，係講史萊姆，然之後佢發展到佢走去強姦晒所有嘅女仔，然之後佢不停咁繁殖啦，然之後繁殖完又走去強姦啲女仔咯，哇，好變態嗰套嘢真係，好似係漫畫嚟嘅，唔知有冇人睇過？咁我想問，如果即係譬如咁嗱，其他人咁通常可能我真係睇片自慰嘅時候，係某一啲片會比較有幫助嘅。咁你可能對你嚟講係 H 漫啦，咁但係有冇話邊一啲劇情或者邊個位你會真係捽碟嘅時候真係撳落去揀，或者邊個位？通常而家啲韓國漫畫啦，而家啲有一個 app 係有勁多韓國漫畫，然之後勁多嘅 H 漫，咁我成日睇，因為佢哋畫嗰啲男仔好撚靚仔，啲男仔又靚仔啦，條女又靚女啦，咁又係劇情啦，佢哋又會搏嘢啦，咁係嗰啲位，即係佢哋我要成日即係買完之後就撳翻佢哋搏嘢嗰個位係咁碌，不停咁碌。即係都去翻撲嘢嗰個位就會係啦，就係佢哋對捽碟有幫助。係啦，高潮嗰個位咯，我覺得睇佢哋嗰啲高潮位我係最興奮嗰啲位，我唔得啦咁樣嗰啲位咯。OK，即係佢哋高潮嗰個位，佢哋高潮，你都可以一齊高潮，係好正。
真係好好睇嘅。我以前係想做漫畫家嘅，係啊，但係後尾就即係畫下就冇再練落去啦。OK，咁如果我做咗漫畫家，都可能係一個畫 H 漫嘅漫畫家。OK， 即係真人就淨係睇女啦。真人啊，多數主要睇女咯。多數就少睇 boy girl。boy 都有睇嘅，即係你都冇乜。我哋叫 fetish 啦，即係你冇咩啲奇怪，唔係奇怪嘅啦。所有除咗犯法嘅，所有都係可以做，可以正常嘅。即係你冇一啲比較同其他唔同啲或者特別啲嘅癖好，呢個冇。好似冇，我覺得我自己個嗜好都幾普通。係。OK， 即係冇話中意啲，即係你冇 M 底，你唔 M 底？我 M 底嘅，我 M 底係 M 底嘅。Okay。但係我冇特別走去睇 M 底嘅片咯，我中意人哋喺床上面 M， 但係我唔會特登走去睇 M 片咯，係啊。咁你床上 M 你中意啲咩先？我捉樣咁打啦，打 OK 啊，打面得唔得？打面啊，就係打籮柚啫，就係打籮柚會好啲就夠啦，唔好打面啦。係啊，打身咯，打身咯。叉頸咧？叉頸都可以嘅，但係冇叉死我，因為我驚我 panic 咯，透唔到氣。你搞下嘢，突然之間 panic 啊，透唔到氣，咁啊唔係咁好啦。但係其實有好多對好多中意玩呢個 play 嘅人嚟講，就係嗰種彷彿缺氧、彷彿窒息嘅感覺，係令到佢哋更加興奮噶嘛。哦，咁我唔係嗰種啦，真係。你就唔係？係啊，我窒息我會 panic。係，咁因為你有呢個，係，咁唔好意思啊，我問得直接啲，你有冇試過途中 panic？冇，暫時冇試過，係好少玩叉頸咁，冇啊，直頭冇玩叉頸。即係我唔係話叉唔叉頸，即係你有冇試過？冇，沒有。OK，喺其他時間。OK，咁冇啦，即係冇咩，咁你問你有啲咩變態？冇啦。冇啊，我冇咩。即係我諗好普通嘅，要講變態，我諗變態過我嘅人好多係啊。你唔需要走呢個方向。會唔會有啲嘢你未發掘到啊？其實OK 嘅，我個人係可以去試嘅，即係唔會太核突嘅話，我都中意去嘗試咯。即係我覺得好多嘢嚟試咗先知自己得唔得。咁你唔得嘅話，咪唔做咯。咁如果哇幾好玩，咪做咯。OK，咁你作為女演員啦，咁我唔理拍攝好定係私人好，你覺得你需唔需要有啲比較擅長啲或者一啲拿手嘅絕技或者咩？可能都需要嘅。咁你有冇？你覺得？女上咯。OK， 即係騎功咯，可能會比較擅長咯。有冇得？有冇？即係當然大家可以參考翻片啦，但係吓，因為可能女上咗好多年咯，有一個男朋友，佢懶，佢話如果唔騎嘅話，佢成呢段內容因為尺度關係咧，就唔可以喺呢個平台播放嘅。想聽完整版嘅咧，請去齋傾唔做嘅 Patreon 啦，節目簡介有連結嘅。呢個方式我都好推介。即係好推介，一路玩玩具，一路容易啲去到嗰個位。oral 咧，口活咯，對你嚟講重唔重要？重要啊！我係好樂意服侍男士嘅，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類似前戲啊，好重要嘅一部分。咁即係你好願意嘅意思係你自己都 enjoy，含到佢好爽嘅時候，我會 enjoy，即係你有滿足感，係啊，好開心。咁你會去，然之後會不停咁去鑽研啊，到底點樣可以做得好啲咧？點樣含得佢舒服啲咧？咁樣點樣鑽研咧？你覺得你可以睇片咯，上網睇咯，真係特登走去睇教學噶。OK， 同埋實習咯，係啦，然之後就睇下，哇，咁樣做佢舒唔舒服？咁樣做原來，哇，佢話好爽喎，咁樣。但係其實咧，我覺得相比之下，我覺得男人真係唔係太難，唔係太難，即係點啊？即係男人你基本上你
肯做呢樣嘢，佢都已經好享受。即係當然亦都有即係唔同人可能亦都有唔同中意嘅嘢啦。呢個可能係即係自己想去再舒服啲咯，係一個自我進步咯，想。咁你有冇心得啊？呢方面你覺得？有少少嘅，有少少。可唔可以分享少少？即係你要一個好簡單，有啲後輩問你點樣？好簡單啊！或者我應該專注喺邊啲地方？我會話係點講啦？製造嗰個真空效果，同埋條脷。呢段內容因為尺度關係咧，就唔可以喺呢個平台播放嘅。對你嚟講都係比較重要，係一個前戲好重要嘅一部分啦。係。OK， 咁你係咪咁咪望住對？係使唔使望住對方而觀察究竟佢係享唔享受定？我以前會唔敢望嘅，我以前好怕醜，但係而家唔知係咪個人大膽咗咯，即係就會嘗試喺做緊嘅時候去望下對方。係，我覺得要嘅其實。哇！呢個眼神交流咧，你會見到有時個男仔怕醜過你，你會好開心。係你見到佢，即係你當緊佢係啊！你見到佢個眼神有啲迴避，或者睇佢享受嗰個樣咧。但係我咁樣問個重點，我反而覺得唔係望四目相投嘅問題，係你要觀察佢究竟係，譬如你嗰一下佢究竟係有反應冇反應。因為我唔知你有冇遇過，有啲真係冇乜反應，但係唔代表佢唔享受。其實呢個最麻煩。我通常聽即係嗰陣唔敢望佢嘅時候，聽佢啲聲咯。但係你知有啲人咧好乞人憎噶嘛，尤其是男仔，佢可能會更加覺得自己應該唔好表現出享唔享受，跟住佢就忍住咁樣。我唔知有啲咁嘅人啦，可能有啲咁嘅人嘅。咁你女仔都會有怕醜唔想出聲嗰啲人啊，都合理嘅。調轉咧？調轉對方幫我啊。我以前係唔覺得好核突嘅怕醜嘅都係，但係而家 OK 嘅，即係而家我會覺得試下咯，玩下咯，係咯，大家都即係而家我會去 enjoy 嘅。以前即係講細個嗰陣啦，即係唔好掂我，好污糟唔好掂我咁樣，但係而家就學識咗去 enjoy。通常我見如果女性有呢方面障礙，都係純粹即係主要都係覺得唔乾淨同埋怕醜啫。係，但我又成日覺得，其實你都做得啦。我覺得都係咯，其實爭在咯，我有少少覺得有咩你都幫佢含啦，點解佢唔可以幫你舐嘅？咩分別咧？其實一樣啫嘛。OK， 後邊舐唔舐得？舐得，佢唔介意嘅話咪得咯。佢唔介意得噶啦。你得唔得？得，都得嘅，都得噶。有冇效果啊？你覺得？對我嚟講冇咯。對你嚟講冇？對我嚟講冇。咁，但係有啲譬如嗱，即係奶還奶啦。但係有啲咁女性都會有形容話，其實係即係後邊都可能舒服噶嘛做。你有冇試過？有試過啊。你覺得舒服真係完全談唔上。我哋而家我講得清楚啲，我哋而家講得好曖昧，即係而家真係講。想聽完整版嘅咧，請去齋傾唔做嘅 Patreon 啦。嗰個情況其實都幾突然嘅，所以係一個好唔正確嘅方法之下，OK， 嘗試咗，其實係好危險嘅事，係啦，即係啲衛生情況，即係你驚整到啲地方，係啦，嗰個做法係完全係唔應該係啦，咁就。結果就好差咯，咁可能佢覺得舒服嘅，佢就話好緊咯。咁但係咁我合理嘅呢個，咁梗係我唔舒服咯。你緊啲嗰個位，我老實講，我就係 feel 到急屎咯。係，咁你梗係急屎啊，因為其實嗰個動作基本上就係屙屎嘅原理嚟嘅。你就覺得好似倒後塞咗條屎上去咯，跟住就我唔覺舒服咯。算咯，試過都冇再試過，係啦，就係啊，所以我都唔係咁，當然啦，即係大家即係性教育嘅嘢，自己去睇翻啦。咁有啲人中意，有啲唔中意啦。即係我有識得有人表示係佢揾到舒服嗰個位，係咁男性更加唔使講啦。咁但係真係咯，即係好個人因人而異嘅。係啊。咁
咁你有冇覺得你拍片之後喺呢一方面係有提升啊？或者有冇改變咗心態啊？或者你會唔會甚至有職業病？你可能自己做嘅自己感情關係自己做嘅時候，都會諗下呢一啲啊，咁樣做試下先，或者咁樣做畫面好唔好睇？有嘅，自己個人點講咧？有好多人都問我話，你自己做呢樣嘢，咁你會唔會變咗？即係平時性生活啊，好驚有影響。係啦，咁我反而覺得唔係，我反而好似更加 enjoy 咗個性生活，係即係更加擴闊咗你嘅視野同埋你嘅即係開放嘅程度咯。係啊，因為可能做呢行，即係聽咗好多嘢啦，識咗好多唔同嘅人啦，覺得哇呢個世界原來真係好撚大，好撚多唔同嘅嘢㗎。咁我覺得自己即係我唔係話我要做晒人哋嗰啲嘢，但係我覺得喂可以原來好多嘢可以 enjoy 多啲，試多啲，得就得，唔得就唔得咯。係啊，我諗即係可能以前社會你諗下，可能真係好多嘢都冇試過，有好多嘢可能會中意都唔知道。係㗎。但係你覺得即係呢樣嘢有冇即係技術上啊？定係心態上主要係心態上，我覺得係心態度對我嚟講，我覺得自己係好咗嘅。咁會唔會令到另一半或者你即係對手會對你有一啲奇怪嘅 expectation 或者期望咯？對手對我有咩期望？係即係佢可能會覺得哇喂，你女優嚟喎，你女主角一定好勁啦，或者冇喎，咁又冇喎，我近排都好耐冇拍拖啦，對上拍拖都係好耐之前嘅事啦，係啦，所以就即係都冇乜呢個機會去，咁樣冇壓力啊，冇壓力，好啊，我可以講我個性啟蒙咯，好啊，你啊，即係我嘅性啟蒙，我發覺即係我細個嗰陣，我係可能其實我唔知原來呢樣嘢係已經係即係咁樣咯，即係我可能係由小學開始啦。我係我有一個好大嘅，好似呢個超音鼠咁樣 size 嘅紅啤啤，係咁就你侵犯佢啊？我都可以咁講，佢冇 say no 啊嘛，因為係 say no，係啊，因為咁我就由小學開始咧就突發奇想咁樣就將佢就擺我嘅下邊，用佢個頭嚟擺我下邊，仲係頭添，係由小學開始，唔係我係嗰陣係覺得，我幻想緊佢奶我咁樣咯，係，跟住佢你咁細個已經係啊，我就由小學開始已經，點解會做啲咁嘅嘢咧？然之後我就口交呢樣嘢，係啦，我就通過摩擦佢嚟獲得快感。但係嗰陣我都唔覺得係，點講啊？你唔意識係係啊，我唔意識鹹濕，只係覺得哇咁樣做好舒服咯。係，咁就一路持續咯，一路持續都係使用呢個紅啤啤嚟。係，原來嗰陣就應該係自慰緊嘅啦，已經係啊。嗰隻係一隻 generic 嘅啤啤，定係某一間公司迪士尼或者咩嗰啲嘅？唔知佢唔知，我都唔記得係邊度嚟嘅。OK，咁即係就啟發咗你。係啊，原來小學嗰陣已經咁鹹濕。OK，咁你去到幾時先真係有性經驗？去到10幾歲咯，係啦。咁啊，嗰陣都一直都好憧憬話，哇！第一次有性經驗係點樣啊？咁但係當然最後係一個比較 bad trip 嘅事啦，我都係喺我自己嗰陣 Bro Show YouTube 都講過，大家睇翻，冇得睇啦已經，因為個 channel 冇咗，舊 channel 係，咁但係即係咁後尾 keep 住，除咗用呢個毛公仔之外，都有用嗰啲真係攞嚟按摩嘅按摩棒，係即係攞嚟揼骨嗰啲，係揼骨嗰啲嚟攞嚟自己玩，係咁之後就發覺原來哇自己係好中意自慰喎，黐線。咁係咯。咁你諗啲咩？我諗啲咩啊？呢個腦入邊嘅畫，我腦係諗緊呢個黑執事。
OK， 係。原來我由細個已經開始係想像啲對嗰啲 2D 嘅係啦，動漫人物偶像係我真係 J 黑執事黎智慧噶，咁就咁佢係咪叫你主人或者？唔緊要，你繼續。我個畫面咧，我已經食。總之係黑執事，邊一個角色我唔講啦。OK，因為我驚講出嚟會好撚大喎。係，可能好多人下次咧，你哋見面會，佢哋全部 cos 嗰個角色嚟見你，好撚大喎，唔係個個都 cos 到喎個角色。好，因為個角色係你知啦，你知有個係細粒啲噶嘛，一個係小朋友噶嘛。OK， 明白。咁你嗰陣時都係小朋友，因為咁啊係，我嗰陣都係個小朋友嚟嘅。即係你嗰啲性幻想嘅對象反而唔係動物現實嘅人。係，我係真係個毒撚嚟嘅。咁但係你去到幾時真係有啲暗戀嘅同學啊？我冇用過暗戀同學嚟做嗰個幻想對象。但係你有嘅。即係有一啲你喜歡嘅同學，有，但係完全冇用過，唔關，即係唔兩件事唔聯繫嘅。係啊，我冇用過真人，我全部都係用我啲動漫角色。好毒啊！黐線講翻，講嚟係一條毒撚啦，係啊 OK， 唔緊要啊，你 work 就得啦，有用就得啦。work 啊，係佢存在咗喺我個幻想世界入邊，好開心。咁你而家可以睇住添喎。係啊。所以我問你中意邊啲，你就其實係 2D 咯。咁你想同黑執事做多啲定同GD 做多啲？哇！呢個問題，即係原來都有難度喎，都係嘛？都有啲難度嘅。如果一個神會嚟實現我嘅夢想，我會揀黑執事。OK。即係你可以入咗去嗰個 2D 嘅世界嗰度同佢做，就正啦，就正啦。我諗呢個應該係好多動漫迷嘅夢想。而家咧，如果而家問你而家嘅動漫，你會覺得邊個正？依家嘅動漫啊，係啊，有冇啲新啲嘅角色？有冇啲新啲啊？睇到你覺得哇正，我會揀咧，我睇開嗰啲韓國嗰啲少女漫畫咯。OK，即係可能大家未必識。係啊，好靚仔。你無法去想象到佢畫到有幾靚仔。嗰啲短劇得唔得？大陸嗰啲係啊，嗰啲都靚仔噶，都靚仔嘅。其實嗰啲因為嗰啲更加要靚，男女都要靚，因為係短劇。你唔靚咧，你唔知睇嚟做咩？係，我有睇過一啲我都幾上癮嘅，唔係講笑。但係你話攞幻想啊，我都會 prefer 去揀翻 2D 或者 G-J 噶。OK，BL 係啱唔啱咧？BL 我都會睇嘅，都會睇下，但係就唔係幻想，係咯。我會中意睇咯。其實即係兩個靚仔咯，靚仔最緊要靚仔係啦。咁靚仔我都會睇下嘅。OK，即係你覺得你喺呢方面嘅啟蒙就係喺呢度嚟啊？係。而家咧，而家有冇覺得有啲咩要進修或者有啲進修？或者喺邊度你最學到嘢？喺邊度啊？即係喺邊度？片場咁啊，即係你或者你需唔需要去睇翻啲乜嘢？要噶，都要 keep 住間唔中睇下啲 AV 啊，上網睇下，同埋演技咯。我會想自己嘅演技再好啲咯。咁要睇河北菜花，真係噶。係啊。你冇睇嗰個佢經典嘅喊住嗰個？我有睇某幾套咯，但係就唔係套套都有睇。我翻嚟研究下。你冇邊個女演員？我冇特別，冇。咁講下啲心情嘢。好啊，你啊。有冇？我係想用翻嗰啲咧，好似電台嗰啲好磁性嘅聲音。我睇你啲其他訪問啦，即係做功課嘅時候睇下你嘅訪問。咁你都分享咗好多啲，我會形容為 toxic relationship 咯。可唔可以咁講？夾硬概括下，即係有啲乜嘢啦。咁即係當然係渣男啦，呢啲一定有啦。
咁係甚至係有啲係有 physical， 即係有暴力嘅情況啦。有。咁亦都有一啲精神上兼肉體上嘅 abuse 啊。你覺得你而家諗翻嚟你會覺得點？覺得呢條女未死已經好撚勁。呢條女，我覺得呢條女真係戇鳩嘅，覺得自己係啊。呢條女真係嗰陣點解可以啲做嘢咁唔撚用腦諗嘅？即係你覺得你有機會死嘅？係啊。邊個位你真係有諗過你可能會死？你諗下，你跟一個啱啱識咗冇耐嘅人，身無分文咁樣去巴黎，哇！其實係好多可能性嘅，俾人用喺嗰邊用咗都唔知啊！即係我同啲 friend 講翻，佢哋都覺得哇！你呢個人係點樣可以生存到依家噶？你用呢個腦係點樣生存到依家？即係佢其實係想話你咁戇鳩，點解冇死？係啊，點解你個人到底有幾好彩啊？哦，係啊，你覺得係真係好彩？即係你意思即係你覺得係可以更差？係呢個行為係可以有好多好差嘅結果。即係我覺得我個人叫做依家個人正正常常咁喺度，係真係好彩咯，純粹係。即係冇穿冇爛，係即係當然有啲穿爛係裏邊噶啦，唔係出邊啦。係你覺得有冇一個長遠嘅傷害喺度？有啊，佢令到我真係有 panic 噶。我由嗰陣開始，嗰單嘢開始，我個人就開始有 panic 啦。咁個 panic 係影響到我個人係。本身已經情緒化噶啦，我更加情緒化，好容易喊個人係。咁最大鑊嘅就應該係 panic，因為 panic 呢樣嘢係喺我生活上面有好多嘅影響。但係我想問清楚，即係如果你唔介意，你 OK 啊嘛？OK 啊，OK 啊。即係你係講緊，譬如一啲 panic attack，可能係我突然間即係去到呼吸有困難嘅，定係 in general 個人好焦慮或者點樣？個人係我會突然之間心跳加快，呼吸唔到啦，然之後就手震腳震啦，控制唔到嘅會咁樣係咁震啦，跟住然之後我會嗰下覺得自己就嚟死，真係個腦就諗住我就唞唔到氣啦，我就嚟死啦，我好似會暈低，會唔會暈低啊？我咪就嚟唔得啦咁樣，咁嗰下就會不停咁震，咁可能10零分鐘咁樣，你會即係 keep 住係好驚個人。然之後通常都係正常係可以自己慢慢冷靜咗落嚟嘅，係啦。咁但係有一次試過 call 白車啦，因為太驚啦，係啦。有一次開咗白車，因為係過度呼吸啊，直頭隻手由隻手度開始避到佢隻腳度，所以我嗰下好驚，我以為自己就係死，所以我真係 call 白車喺屋企。嗰人喺屋企，但我真係好慌。咁即係喺屋企都會咁樣試過。但係通常有冇咩 trigger？即係嗰個誘發點係咪？係啊。係源自於我覺得自己身體有啲咩問題，我覺得自己可能覺得自己會暈啦，覺得自己唔舒服啦，覺得自己有啲，總之我覺得自己會暈會唔舒服嘅時候，跟住就會好容易就 panic attack。哇！即係唔係話？唔係，即係好似唔係，即係諗翻起啲我係啲渣男咁樣，唔係，我係因為我產生 panic 嗰陣時，嗰個狀況係我唞唔到氣，覺得自己係，所以我就一覺得自己有機會唞唔到氣或者見暈呢啲狀況，我就會彈出嚟。即係，但係真係冇一啲。你話諗起某啲畫面或者咩，即係就唔係因為呢啲。我慶幸冇呢個即係嗰啲創傷陰影咯，係啊，係你話即係嗰陣時嗰個經歷，係有機會出呢啲陰影嘅，但係我自己又冇，即係我可以正常拍拖啦，可以正常搏嘢啦，係啊，可以正常去愛一個人啦，呢啲係咯。嗰陣時係幾耐之前啊？即係幾多歲嗰陣時？
嗰陣應該係18至20歲，18歲到。如果你而家諗，即係都係嗰句啦，即係唔係要簡化啦。嗱，你睇下你想分享幾多，但係你覺得即係芸芸，你之前都分享過啦，即係我唔逐樣講。但係你覺得真係最創傷會最大嗰樣嘢，你覺得係邊樣？創傷最大嘅就係嗰個驚恐症咯，就係唔係？但係我意思係咧，因為你其實有物理上嘅一啲傷害，係亦都有心理上嘅一啲傷害。即係唔同嘅，你會唔會話覺得其實邊一樣係反而係最傷？即係譬如會唔會話我就算打咗我都好得翻，但係一啲心理創傷可能好唔翻。即係會唔會有啲咩？定係你都會覺得其實俾人即係其實受傷都係會諗翻起，都係會驚。即係有冇呢啲？你覺得冇？我又反而即係你唔會咁樣比，唔會啊。我冇啊，佢喺我做，即係我純粹係覺得呢個人只係可以識到啲咁嘅人噶，係咯，即係咁我都覺得你心理其實都有，即係都強噶，都強係咪啊？係咯，都勁啊，係啊，即係我唔會話因為呢個人而覺得哇呢個世界啲男人全部都係仆街嚟嘅，係啊，呢個就係我下一樣想問咯，唔會啊。即係冇影響你愛情觀嘅，唔會啊，因為我覺得即係咁啱嗰陣戇鳩遇上一個咁嘅人，係啊，我唔會攬炒晒所有男人都係咁，我相信呢個世界依然有屬於我嘅王子，即係亦都冇影響你之後嘅關係，冇啊，冇。Okay. 你亦都唔介意分享？我唔知係咪好明顯唔介意啦。我唔知係咪睇得少女漫畫太多，係啊，都係對愛情係好有憧憬，係啊，有憧憬，有幻想。有個白馬王子，應該有白馬王子嚟接我嘅，係咯。咁你最理想係點啊？你覺得最理想啊？係霸道總裁少女部。屌你唔好睇咁多啲抖音啊，大佬，係真係。係，即係你覺得點啊？你中意好 man， 係好浪漫嘅情節，好韓劇 feel 嗰啲，我好中意。即係逼動嗰啲啊，係啊，仲當然係要個靚仔啦，係咯，最緊要係靚仔，係最緊要靚仔。哇，唔得正。係，你有冇話中意咩類型啊？咩種族？咩顏色？咩長度？話咩長度呢個？其實我覺得啱用就 OK， 唔使話太長。但係靚仔咯，我真係對靚仔抗拒唔到啊。咁不如咁啦，你而家可唔可以舉啲例子？你覺得即係邊啲最靚仔？即係你覺得邊個 type 係你最啱？即係眾所周知咧，都知我中意權志龍、朱姐近嘅。OK，係啦。咁啊，通常啲韓國都唔 conventional 靚仔，我覺得呢個都。即係唔係傳統嘅靚仔嘅，係我中意啲少少壞壞地 feel 嘅男仔啊。OK，係啦，啲有邪氣。咪當然權志龍佢個人就梗係霸道啦，但係佢個樣唔係霸道總裁樣嚟噶嘛。但係我覺得佢有少少邪氣啊啲。OK，嗰啲係咯，唔知我唔識講啦嗰種。OK，有啲哇好傲嬌嘅感覺係咩咧？係 OK，總之咪瀨嘢咯，中意呢啲咪係好容易瀨嘢。但係你覺得係咪？唔係啊，但係當我遇到個靚仔嘅時候咧，反而會產生一個即係驚啊！即係雖然我中意靚仔，但係怕醜定係咩驚啊？因為靚仔邊有靚仔，我又唔係特別靚女，靚仔會中意我咧？真係覺得靚仔係真心中意你啦！我又反而會諗呢個，我又一直見到靚仔，哇！可能我自作多情，佢係應該對我冇意思咯，我又唔係靚女咁樣咯，係啊。唔係咁，但係我覺得你做得。呢類型創作者，咁我覺得你外形都有一定肯定啦。咁你覺得對你呢樣嘢對你嚟講揾另一半有冇難度，定係冇乜關係？你覺得？有少少難度嘅，因為佢哋可能而家即係接近我嘅人啦，咁我都即係可能多數佢哋係 IG 途徑 PM 我。咁但係我就都會同佢哋傾下偈嘅，但係就多數都好少話深入去交流咯。係啊，你意思係真係好難有一啲好真係好深入嘅係啦交流而開始嘅一啲
OK， 可能都係睇到相，咦正喎，係啊，跟住佢呢啲正喎，跟住我就係啦，俾個 like 耶咁樣咯，我會俾個心佢哋咯，然之後俾個耶。我都即係嗱，我唔好即係我咁樣講唔係好政治正確啦，但係咧我都見過有啲真係越靚仔咧，嗰啲 message 真係最越懶嘅。越懶啊，係啊，即係純粹，即係你靚，我見過有啲靚仔咧，即係 PM 啲佢有興趣嘅女咧，佢 literally 真係 hi 或者 be friend 咁就算噶。哦，真係噶？係啊，唔係咁當然啦。如果你又靚仔又有心機，有心思去撩人傾偈，就梗係 perfect 啦。但我發覺咧，即係呢個世界係好公平嘅。但係因為嗰啲唔靚仔嗰啲，你要諗好多嘢去同人哋講咩啊嘛，你唔可以就咁，你唔可以就咁 hi 啊嘛。哦，因為佢哋靚仔，所以佢哋求其咁樣講兩句都得。我嘅世界，我發現係咁啦，我唔知其他人係咁啦，或者我唔知你收 DM 嘅時候，你會唔會覺得有分別啦？冇，我冇乜留意話有邊個靚仔 hi 我嘅，通常我都係冇咩，一定有噶。唔覺，可能你睇唔到嘅，你一日收唔多。還好咯，唔係特別多，但係即係好多唔會話特別留意佢咯，多數都係應佢兩句咁樣，就係。但係就係因為作為一個毒撚，你啊，即係話你作為一個毒撚，可能好多係網上接觸朋友多少少。係啊，我以前咁我覺得有影響。係啊，以前都係嘅，多數都係網上面一打機識 friend 啊咁樣。OK， 都慣咗喺網上面識人。但係我覺得現實識又有少少唔同咯，即係譬如啦，可能同事啊，或者你翻學，即係大人都可以翻學噶嘛，係咪？即係或者可能一啲唔同場合識嘅人又有少少性質，有少少唔同。係啊，其實我覺得真人見過，然之後再去可能加 IG 嗰種認識嗰個方式會好好多咯，即係會令到我更加想同你去交流咯。你玩唔玩交友？以前有玩過，以前寂寞嘅時候有玩過，依家冇時間玩啊，唔寂寞啊，好忙啊，唔得閒玩。即係傾完都唔得閒出去啊？係啊，邊有時間啫？OK，咁你有冇咩特別嘅經驗啊？你覺得，或者你或者你有咩感覺啊？有啊，我試過交友 app 上面識到條女啊，然之後嗰條女。同我傾偈，咁佢張相好似我唔記得咗有冇樣睇啦，跟住又同我傾偈，我就覺得哇，識下女仔幾好啊！即係無論做 friend 又好，或者可能大家有個發展機會都好啦。咁我同佢傾下，撲你個街仔嚟嘅，跟住後尾佢話自己其實我係仔嚟嘅咁樣咯。我都俾人欺騙咗感情，即係你喎，基本上即係佢用一個女仔嘅 profile。係啊，咁啲相咧？啲相女仔嚟噶，有個波，唔知有個波定唔知乜嘢噶。咁你有冇心尾發現？有冇心尾揾翻係邊個人嘅相嚟嘅？唔知。冇啊，唔知。總之佢揾咗一個女仔嘅相。總之佢就後尾知道咗佢係條仔嚟咯，跟住我傷心咯。哦，即係你本身都係想 look for 女仔。唔係，只不過係咁啱係啦。喂，有女撩我，咪傾下咯咁樣。仲興奮咗，係啊，仲興奮咗。咁但係點知嗰下發現俾人呃咗，嗰下就點解啊？但係佢係專登用呢個 approach 去呃人，應該係啊。哇！但係其實我又諗，咁點呃咧？因為其實你出到嚟會見到噶嘛，所以冇出嚟咯，就係傾偈咯。好似佢主動話俾你聽，佢係男仔，其實係後尾同我講係佢仔嚟嘅。唉 ，OK，咁呢個仆街啲。真係仆街嚟嘅，但係你覺得係咪其實都真係好難喺呢啲平台嗰度揾到難㗎？我覺得難啊，始終唔知啊，因為其實我都唔係成日啲玩交友 app 嘅人，係所以玩咗幾次，但係啲經歷都好似冇乜特別，一係識唔到人，一係就有啲咁唔好嘅經歷，所以其實係啊，因為我哋都討論過呢樣嘢㗎啦，即係關於交友 app，即係其實佢即係。佢唔係真係設計嚟俾你揾一啲好長遠嘅關係嘅，即係佢要運作，咁佢都係想你係咁約，係咁約。所以其實咧，你問我咧，其實佢係比較適合約炮。係啊。咁你約唔約炮㗎？
其實我就唔中意約炮嘅，我係一個少女心嘅人，即係我好中意搞嘢啦，但係我係好中意同我中意嘅人搞嘢，即係並唔係話想出去隨便揾個人搞嘢，我有啲抗拒。係，即係你唔會約啦，基本上係咁大家唔使 PM， 係啊，大家都唔使 PM， 你溝咗再講，係咯，最好見到人真人認識。OK， 即係你就從來都亦都冇試過，唔知點 define 啊嘛，有啲或者有冇真係有人令你心動，真係有啲哇打開哇屌正，有即係可能以前係叫做落去玩。咁就好快咁就拍拖，咁啊好快咪搞嘢，咁嗰啲咯，係咯，甚至因為有試過類似啲 one night stand 咁樣嘅，係飲醉酒俾人抬咗翻去嗰啲，係喂，咁你唔係唔自願就得啦，飲醉咗咯，自唔自願我都唔知喎，醉咗，睇你醉成點啊？咁有啲人醉到如果冇 consent，咁其實係。等於強姦嘅 ，OK， 都有啲都算自願嘅，係啊，OK， 都算自願嘅，明白，好，唔緊要，唔使亂咁，唔使夾硬決定嘅 ，OK 嘅。但係佢好細，諗翻嗰次，佢好細 ，size 好細，size 好細，細到係冇，係啊。即係飲醉咗都哇細到醒咗，彈醒咗冇 feel 嘅，跟住搞到醉醉地都要醒翻去交啲氣俾佢，係一個好差嘅體驗。即係你要扮滿意。係啦，我交氣俾佢嘅，係咪會好難完成嗰件事？定係都可以？我唔知你嗰陣做咗啲咩啊？因為太醉，係啊，太醉啦！但係我就係知道冇 feel 咯，好冇 feel， 即係醉到連冇 feel 都知道嗰下，你係知道幾冇 feel，即係你 suppose 係有嘢塞入嚟噶嘛，但係係啊。OK， 咁好明顯就係之後冇見啦，嗰次都係啊冇。OK， 都尷尬啦。冇話尷尬嘅，都見唔翻，冇話尷尬嘅。其實我係中意唱歌跳舞嘅，我個人係，但係偏偏喺呢方面就冇乜天分，係啊。咁你有冇玩先？定係你純粹？我有去學過少少跳舞，即係一兩堂，可能學呢一隻，可能 Like Jenny 淨係嗰一隻舞嗰啲咯，唔係長期學咯。係啊，咁就可能跳去俾 fans meeting 啊，啲 fans 睇啊。係我睇過。係啊，你睇過？我係特登去上堂學，學完之後喺 fans meeting 跳。我係中意嘅，係啦。但係即係有時你會跳完之後就發覺係冇乜天分㗎，真係。但係就好玩咯。唔係咁，我覺得我覺得有好多人冇天分，但係都可以跳得好。但係你真係要花好多時間咯。我就係嗰種要花好多心機嘅人。唱歌咧？唱歌我好中意唱歌噶，但我好中意唱。唔好。你覺得 BSV 唱歌邊個最好聽？我哋助手咯，我哋嘅助手 EM 咯。OK。同埋 Choco 都唱歌好聽，總之佢哋個個都好聽過我咯。我係最難聽嗰個，但係我係好中意唱歌咯。成日喺個公司度一翻工，就成日喺公司度做即刻唱。我想講咧，我唔知我會唔會得罪你啊？其實應該唔會得罪你嘅，但係你萬聖節嗰個造型嘅 feedback 係好好，真係噶。係啊，嗱，at least 係我嗰邊啦，即係我唔知你哋有冇啊，但係啲人覺得你嗰個金髮係啊，多謝造型學佢啲人話好正。Sorry 嚇，你冇收到呢個 feedback 咩？冇，真係真係冇。OK。好靚啊！嗰個可能即係成個，我覺得嗰個應該係話嗰個造型都幾襯你，我覺得。我都覺得即係嗰一日我係嗰啲自信心特別高嘅人咯。係咯。係咯。係。你會唔會考慮整個？我有諗過㗎，但係好煩㗎。我嗰啲咧剪短完又想留長頭髮，留長完跟住又想剪短咁樣啦。即係5時花6時變，所以我而家留長緊啲頭髮，咁但係可能會得閒戴下啲假髮咯。你知咧，啲網民又好乞人憎噶嘛，通常
好中意講紋身噶嘛？係啊，即係有啲嘢中意，有啲唔中意啦。係你覺得對你嚟講係咪一個困擾，或者通常有啲咩會講啲咩？佢哋好多㗎，就話哇咁污糟嘅。其實好多有嗰陣 YouTube 嗰啲片啊，到而家 IG 啊，依然都會有好多嘅人話：哇花里花碌，冇紋身咪好咯，哇勁污糟咯，幾好核突啊咁樣。咁我自己嘅睇法咧，就係係啊，就係咁咯，即係每個人有自己嘅喜好咯。我冇得逼佢哋中意紋身噶嘛，係咪先？係。咁佢哋我唔會話佢哋係 haters，只不過佢哋表達自己唔中意嘅嘢啫。咁啊，我通常都唔會擺喺心上面噶啦，係因為其實唔係好需要表達嘅。但係如果佢中意表達嘅，咁咪表達咯。係啊，咁我唯有係咁咯。但唔會影響你，或者唔會令到你自己覺得係咪應該要少啲？係咪點樣？唔會啊，因為即係呢個就係咯，即係老土都要講過，呢個就係我咯。係啊，咁但係呢個係我想成為嘅我，咁就中意嘅人就自然會中意你噶啦。所以中意嘅會點講啊？中意我啲紋身好靚喎，即係喺條街度行到咧，有啲嗰啲嬸嬸啊姨都會話呢啲紋身好靚啊，咁我就好開心。咁啊，我都理解好多人即係喜好都唔一樣嘅，咁啊就冇辦法啦。你都係動漫掛多喎咧？動漫全部都係啲童年回憶啊，自己中意嘅嘢咯。嗰個新㗎？呢個新嘅，早2日去。呢個係咩㗎？呢個係一個粉紅色嘅蝴蝶結。好 Q 啊，勁靚。咁係咪 Sailor Moon㗎？唔關 Sailor Moon 唔關事嘅。係啊，純粹係中意粉紅色同埋一個蝴蝶結咁樣。即係早排去紋身展咁樣就嗰度嗰啲揀咗啲係啦，外國高手係我哋本地嘅多數都係本地，有少少外國嘅，但係就哇見到勁多紋身就紋翻幾個咁就喺嗰度揀咗啲，因為嗰度揀就會平少少。即係嗰啲。但係你覺得有冇試過真係譬如現實生活自己另一半有意見或者性方面有影響？嗱，另一半就冇嘅，因為揀得你，佢揀係啦，就唔會話咩噶啦。咁但係可能喺好多即係可能以前揾工啊，或者啲人啲眼光都點都有啲影響噶啦。咁係啦，你都唔會去打嗰啲工噶啦。係啊，但係都同你去日本唔浸得溫泉咯。係咯，但係好似而家都係咁噶嘛，係啊，日本咁你自己房嗰啲應該 OK 咯，但係你公共浴室或者酒店一齊嗰啲應該就唔得。依家嘅影響可能會覺得有時可能即係啲拍戲或者有啲 casting 啊咁樣嗰啲，即係 feel 到可能佢哋唔會用一啲咁多紋身嘅女仔咁樣咯。呢個就咁呢個始終對感覺對個角色有影響嘅，又係啦，冇辦法。咁就係咯，冇辦法咯。但係可能第時有啲角色係要揾有紋身嘅女仔。希望有啲角色可以就係要揾一個咁 MK 咁多紋身嘅。係咯。因為我自己個人覺得我都覺得有好幾個本地或者唔本地嘅創作者係非常之靚，都係多紋身嘅。咁真係呢個真係個人喜好，因為都有啲即係都間唔中有啲咁，我訪問嘅人都好多有紋身有冇紋身嘅，咁佢哋都真係會覆就係話哇啲紋身好靚啊，或者哇冇紋身呢個正嘅，即係有人咁樣講，都真係好個人啦。呢個一定有嘅，所以我唔可以話佢哋即係咁樣，即係佢哋都係表達自己中唔中意啫，所以我都覺得冇乜嘢。係，雖然我就好少會覺得需要表達呢樣嘢。咁你覺得你最中意邊個？我最中意啊！邊個紋身？應該係呢一幅咯，呢幅漫畫，一大幅係啊，呢一頁。呢一頁對你嚟講嘅意義係咩？呢一個意義啊，呢個係因為我係
我係細個係睇 Sailor Moon 嘅動畫先，咁大個咗咧先去補翻佢啲漫畫。我覺得佢啲漫畫其實佢嗰啲畫風係真係好 classic， 好靚。咁而我將佢每一個即係可能每一頁中意嘅畫面都係擺晒上嚟。呢個唔係同一頁嚟嘅，唔係同一頁砌噶，自己砌出嚟噶。有我唔同中意嘅唔同角色啦，唔同嘅衫啦，然之後嗰個 moment 啦，咁樣砌上去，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好正。就係你最中意就係呢一個。OK， 咁幫你做呢一個嘅紋身師，係咪都係對呢啲漫畫有認識？係啊，佢係紋好多漫畫，呢個哈爾都係佢紋嘅，佢係紋呢啲點講啊 ？exactly 佢嗰個場景咧紋翻上去，佢係好靚。即係佢有專做呢啲。係。OK， 下一個紋咩？下一個紋埋我2隻貓咯。紋埋我啲貓上個身度，應該就唔會再點紋噶啦。OK， 即係我唔係話想炸晒個背脊，唔係想炸埋隻腳咁樣嗰啲咯。差唔多啦。我想問咧，唔好意思啊，突然間翻轉頭問呢樣嘢咧，即係因為一開始我哋講個胸呢樣嘢，係，其實我想問咧，我唔記得咗問呢樣嘢，你整咗之後有啲咩係，有冇啲嘢係整之前玩唔到，而家整咗玩到嘅？夾腸咯，之前夾唔到嘅，夾唔到啊，而家夾到，有冇呢個劇情睇啊？有冇機會啊？你哋估下。係啦，OK，你估下呢個都，其實我諗對女仔嚟講係咪應該冇乜感覺？係啊，係咯，你有咩感覺？同埋好攰咯，你條腸喺度，係啊，個位都勁奇怪，個身要喺上，係你要烏低身就唔知點樣喺度上下上，其實真係為咗令啲男人舒服噶咋，真係。咪同埋其實講真，對男人嚟講都係嗰個感覺嘅咋，因為。其實唔係好磨得舒服嘅就係嗰個位，除非你真係大到你可以用手咁樣捽或者點樣，但係有幾可？都係視覺享受啊！理解。好啊，咁你對一啲新進或者年輕嘅 creator 或者女演員，有冇啲咩建議？冇啲咩建議，我覺得自己唔係一個可以俾到咩建議人嘅人，自己諗清楚先啦。係啊，自己得咪得，唔得咪唔得咯。有冇人問你先？即係冇一啲 creator 或者一啲女演員冇嘅。我覺得我自己未係去到話可以俾人哋意見，即係叫大家互相交流分享下都得。但係意見教人就唔敢啦。係啊，唔敢咯。我自己都未做好點樣教人。好。咁多謝晒天天啦，今日多謝大家記得留意翻 PSV 嘅第3季，咁嚟緊會推出啦，咁都可以支持買天天嘅寫真啦。而家喺邊度買啊？而家可以喺 BSV 個官網，或者 J Daily 嗰個係嗰個網都可以買到。飛機杯咧？飛機杯都係 BSV 嘅官網，記得 follow 我啦。follow 咩啊？IG 同埋我有 Telegram， 係啊，都可以加入我嘅私人 Telegram 同我傾偈。你而家唔做直播啊？都有直播嘅，都有嘅，係啊。我記得頭先講到好似話唔做咁。唔係少咗樣嘢都要我提佢，你快啲你講埋。少咗咁啊，少咗開台啊，係咯。而家逢2、4、6都會喺 Twitch 上面開台，夜晚9點鐘到11點半。通常有咩睇？通常可以睇我打機啦，睇我喺入邊有幾戇鳩啦。OK，係啊，打咩機都打嘅，打單機嘅，唔打飛機，即係因為會病。好講笑。係啊，即係嗰邊就係一個比較唔可以太淫賤嘅地方。Twitch 好易 ban 嘅。係啊，咁啊都係聽我傾下偈啊，咁樣嗰啲咯。多謝晒天天，記得 follow 天天，多謝晒，多謝晒，好，辛苦晒。